12月20號對上一條片咧，好似好唔開心咁樣，係因為我自己病啦。我第二日睇翻自己條片喺度喊啊，真係，因為覺得好唔開心。同埋呢幾日因為都要翻工，我冇乜時間拎部機出嚟拍嘢，我有調整緊自己個心情。咁所以咧就一直都冇開機拍嘢啦。收咗工之後有啲嘢做嘅，所以我就諗住好啦，拍片。收咗工之後咧，我就會翻屋企整翻啲指甲啦，同埋係染翻靚個頭啦。唔知好唔好用，未見過。一個係日本嘅，一個係外國嘅，係啦。咁跟住指甲咧，就有觀眾問我點樣整點樣收，其實冇嘅，我都係自己嘅指甲嚟嘅啫，即係用翻自己原本嘅指甲形狀，即係我都係收翻短啲，磨翻靚佢咁樣，即係冇話特定去點樣收完佢，因為我本身隻手比較男仔啲，所以就會圓咕碌啲咯。一翻到嚟就要影呢個人，快啲講啦！蜘蛛 CD 蜘蛛，因為佢係小朋友，所以唔可以教佢講黐線。快啲講，快啲講。喂，嗱，多謝你講開蜘蛛 CD 蜘蛛，喂啊！蜘蛛啲蜘蛛絲，蜘蛛啲樹枝。你識㗎？好啦，我洗一洗先。我聽到你講㗎上次。係。係 OK 喎。蜘蛛絲啲，蜘蛛啲蜘蛛絲，蜘蛛啲樹枝。翻到屋企咧，我見到我成台都係禮物啦。其實係之前淘寶淘翻嚟嘅嘢，呢袋應該係幫同事淘翻嚟嗰袋。跟住咧，橫掂都係啦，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我家姐同我咧就淘咗呢個係貓型嘅座，係擺呢一個。而家呢個勁污糟，其實我已經好耐冇洗，同埋呢排咧成日用手啊，所以就好少用呢個。終於有個座可以放棄佢啦。不過我都唔知擺喺邊，因為我都係擺翻喺呢個月餅盒嗰度。跟住咧就仲有買咗呢一個，呢一個係咩嚟咧？就係成日都唔知自己究竟嘅水分有幾多啦。咁我就買咗一個水分測試，同我個同事一齊買咗。我想即場試下，雖然而家塊面唔係幾乾淨，咁佢就一個咁大碌嘅嘢啦。唔知從來都冇用過呢啲嘢，但我覺得好似好有用咁樣，所以我就決定買個翻嚟。無啦啦又變咗一個淘寶開箱，因為我而家等緊水，咁我就要準備下整個頭，同埋因為我醫生啱啱食完嘢咧，又要用廁所，又話要屙屎，所以我就讓俾佢用住先啦。咁我不如搞下自己嘢，同大家分享下先啦。咁難得又有淘寶，雖然唔係好多。跟住呢，我前2日仲買咗新嘅化妝品啦，所以都幾興奮。我發覺呢，而家即係雖然唔係勁購物狂嗰啲啦，但係原來我唔開心都會想買嘢咯。不過就唔會買勁多嘅，買少少可能之前諗唔到理由去買嘅嘢，咁我就會喺呢個時候選擇去買啦。唉，出邊今日勁熱咯，我今朝翻工嗰件衫其實勁辛苦，我係特登喺我男朋友嗰邊着翻嚟，預我今晚去食飯可能會着咁樣啦。咁呢，佢呢個說明書呢，就會寫咗你春夏秋冬正常嘅水分分佈有幾多啦，佢個水分率佔幾多啦。冬季嘅平均水分率呢，臉部就應該係30至50啊。佢仲可以睇埋油分有幾多喎。咁而家可以試下啦，俾大家望多次先。咁佢呢度呢，就係有彈性啦，同埋呢一個水分啦。咁用嗰陣時呢，就撳一下呢一個開關掣啦，跟住佢就會變咗咁樣一個虛線，跟住就對住你要測嘅嘢，跟住佢就會好似探熱咁樣呢，嘟一聲。咁我而家呢，額頭嘅分佈就係咁樣啦。變咗綠色咧就 OK 啦。咁我而家面珠咧測咗咧就係水分有47，油分咧就係21，咁彈性咧都非常之不錯啦。唔知準唔準呢？其實我就係想買翻嚟咧試下敷面膜同敷完面膜之前究竟有幾大分別，所以先至特登淘呢個嘢翻嚟。呢個咧就30幾40蚊啦。佢有隻貴少少嘅載，咁就連埋咧我之前用嘅呢一個噴霧機，呢個納米水分噴霧，我超中意用佢。呢個咧我沖完涼之後就會對住自己塊面咧，我諗用20分鐘到啦，因為佢係會自己熄嘅，勁過你噴爽膚水咯，因為佢個分子細好多噶。咁撳實佢就係熄機咯。咁而家我就準備整頭髮，同大家分享下平時究竟係點樣挑染啦。其實我唔係好叻挑染嘅啫，大家唔一定要跟我咁樣做，只不過純粹同大家分享下啫。喺我染頭髮之前一定要做嘅嘢咧，就係夾翻直晒啲頭髮先。
咁我姨甥咧而家就準備瞓覺啦，我就匿埋咗喺廁所，因為我唔想佢聞到呢啲味。咁我染頭髮咧就要準備幾樣嘢嘅，呢一個雙氧奶啦，仲有呢個漂粉啦。好似一直都冇公開過自己點樣整頭髮，因為之前都係就咁同你哋講係嘛。跟住咧就係呢啲染髮兜啦，同埋手套啦。手套屋企長期都有，因為我媽經常要幫我老豆整頭髮啦。咁但係而家咧都未需要用呢啲嘢住，就係要挑咗啲頭髮先。其實淘寶都有嗰啲咧，一個膠成個笠落去個頭嘅一個挑染頭套啦。咁但係我唔想為咗整自己嘅頭髮而特登塗一個咁嘅嘢，因為其實都10幾20蚊個，我見過最平都賣緊10幾蚊，我又覺得冇咁嘅必要啦。或者遲啲屎忽人都會買，我唔知，暫時就未需要。同埋我見到咧有啲係梳嚟，咁而家呢啲染髮梳咧，佢咪一邊係掃一邊係梳嘅。咁我上淘寶睇嗰隻咧，佢一邊係呢一種梳，一邊咧就係一個挑染嘅梳，佢係一個勾咁樣。咁變咗咧，譬如你攞一層嘅頭髮啦，咁跟住你就可以反轉，然後攞一個 layer 嘅頭髮，即係挑幾執出嚟，咁佢會做到一啲嗰一種全頭嘅挑染。其實嗰啲係冇分長短頭髮都整到嘅，但係我而家咧，因為我唔係專業啦，同埋我呢個方法咧就真係呢個長度叫做勉強可以整得到啦。再之前咧未生呢一浸出嚟之前咧，其實有啲辛苦，因為後邊呢啲一攞就攞好多。咁然後咧就準備一個背心膠袋啦。其實而家都諗緊同你哋分享整指甲布，因為我哋又諗6點零鐘要出去啦。嗱，而家咧就要笠呢一個膠袋啦，可以嘅話就剪一剪前邊啦，不過我唔整啦。我而家都係諗住咧做翻我平時會做嘅啦。咁跟住我呢度咧好好嘅，咁啱有一塊鏡係射到佢後嗰塊鏡，咁我就會用一個尖頭嘅梳，求其篤一個位，我而家可以求其試俾你哋睇，同埋我就會中分個頭啦，因為會平均啲，咁啊由頭到尾都會整嘅。所以譬如呢度我想整啦，咁就篤咗一個窿啦，係咪？你見唔見到？篤咗個窿啦，跟住喺呢個窿度咧，咁就挖啲頭髮出嚟。所以點解如果有一個有倒鈎嘅梳或者倒鈎嘅嘢會好啲咧？就因為會容易啲露到頭髮出嚟。我而家睇唔到，嗰度挑一條頭髮出嚟啦。當然唔係挑咁少啦，咁少染乜鬼啊？挑一執大執啲嘅。等我整好晒成個頭咧，我再同大家慢慢解釋啦。我而家對住塊鏡挑咗先。呢度咧咁已經挑咗一浸出嚟啦，其實就唔使話驚攞得太大汁嘅。如果真係驚咧，咁你可以篤翻隔離一啲窿擺翻入去都得嘅。不過我覺得冇乜所謂，因為其實好隨心攞一堆頭髮出嚟染嘅啫，我係覺得冇乜所謂嘅。反正總之成個頭卡啦咁樣，同埋我而家咁樣就冇辦法挑翻之前漂過嗰啲出嚟噶啦。我而家都係求其挑出嚟，所以有機會咧漂咗一啲之前冇挑染到嘅都唔出奇。但係因為每一次個度數都唔同啦，咁所以出到嚟個顏色咧係每一次都唔同，咁就唔會變到同之前嗰隻一樣色嘅。因為我而家用緊9度，對上一次咧就用緊6度，個度數越勁咧出到嚟就越淺色啦，同埋睇下你擺幾耐咯。呢一個呢，就係我挑咗我諗大概嘅一個樣啦，跟住有啲因為我自己睇唔到呢，咁我就諗住嗌我媽嚟幫下手。其實平時我係自己用一支1 lit 嗰啲雙氧奶再溝漂粉嘅，咁但係今次呢，我就買咗呢啲細支裝呢，咁就方便啲。因為原本我係諗住喺我男朋友嗰邊整，但係最後呢，我都係翻咗嚟屋企呢邊先整。平時我係用翻我之前呢一個去黃洗頭水嘅牌子嘅雙氧奶同埋佢嘅漂粉，因為我覺得成 set 都係用翻同一個牌子會好啲。呢支其實都已經用晒，因為我同我家姐都有用。指甲咧，其實都係之前同大
家分享嘅呢一部機啦，有人咧之前提我呢部機係要咁樣揸住嘅，咁但係因為我啲手指勁亂咁樣，所以我就決定擺低就咁照啫。咁如果你哋揸得到咧，其實可以揸住。1336同埋1350，咁當然咧就要準備一個底油啦。而家 base 咧我哋就仲用緊 Depend 嗰個，因為呢隻貴啲。咁而呢一個牌子淘寶已經揾到，但係佢個顏色就實色啲。咁然後就係呢一個鋼化封塵，咁其實只需要準備咁多咧就可以整到10隻手指噶。底油、顏色、封塵。其實我家姐仲準備咗呢一啲添㗎，勁得意咯呢個。不過我唔敢整住，可能臨尾聖誕之前先整，因為我仲要上貨落貨呢，我驚困粒。咁同埋因為我已經收好晒啦啲夾，咁之前又推咗夾呢，咁所以其實我今次淨係齋上色嘅啫。上色之前呢，就揾個酒精濕紙巾抹下啲手指，等佢冇咁多油、咁多污糟嘢，咁就會實淨啲。其實我都已經七七八八差唔多要出門口啦，好趕咁樣整完個頭啊，化完妝啦，跟住我個姨甥係咁催我，跟住我今日呢，要用新買呢一個灰毛嘅胭脂啦，我諗住當佢係一個 shading 咁樣用，我唔知啊，唉，整咗呢個指甲唔係好識用添，用個大掃啦，因為好似都可以襯翻個眼妝，今日眼線冇乜做啲乜嘢。等我先啦。你睇下佢又入嚟催我啦。得，等陣。等陣啦，可唔可以扮個靚靚先出去啊？你睇我面青口唇白咁樣，點樣出去見人啊？大件得滯。日央，你快啲。點啊？點解你換咗呢件衫嘅？係啊，除咗件衫，我嗰件大件咧就換件細件啲。佢呢個豬。嚟過嚟，食咪提子？我攞提子，邊個食？我。醒目嘅。未得啊，希你睇下幾脆啊！靚仔，你問阿姨姨係咪靚仔？咁樣咪靚仔啲？我好靚仔好多。笨笨咁樣。咁先似翻你啊嘛！阿姨以前有件好似你嗰個咁樣嘅衫㗎，你記唔記得媽咪？呢度有個燈，咁我就 update 下大家我而家做緊咩先。而家我哋就啱啱出門口啦，跟住呢，因為佢好煩嘅，咁一定要拖住，跟住喺度跑啦。跟住而家呢，我哋其實落元朗食飯啫，因為我唔知轉頭拍到啲乜嘢，咁我就要快啲 update 咗你哋先啦。同埋而家呢，又係進入咗呢個遲到嘅階段啦，所以我要快啲拍低佢，睇下。Hi。咩事啊你？嗨！走啦！轉眼間又已經翻咗屋企啦，因為一人一齊食飯咧，太多人啦，酒樓太嘈，所以我都冇諗住要拎部機出嚟拍片。大家可以睇下我嘅完成品。其實我原本咧，我冇諗住上色嘅，因為我知我咪話我驚我老細接受唔到嘅，但係最後咧我都係整咗顏色嘅，因為我覺得今日漂完之後好橙啊，係啦。咁我覺得出到嚟嘅效果都幾靚嘅，即係而家就喺陽光就應該會睇得清楚啲，係有幾隻色咯，即係唔係就咁紫色。臨完機之前分享多少少我呢排新買嘅嘢啦，雖然出邊好鬼嘈。
唔知點解呢？因為我覺得頭先嗰個 shot 咧真係勁嘈啦，咁所以咧我換完衫之後，好想再補翻一個 shot 俾大家講翻我想講嘅嘢啦。咁其實呢，本身拍嗰啲呢，就係話俾大家聽啊，我整完個頭之後嘅完成品呢，就係咁樣嘅。咁原本呢，我咪話唔想上色，因為我驚我幾個老細唔中意嘅。最後呢，但係都上咗紫色，原因係因為呢，今次我用呢一個漂粉，我真係唔建議大家買佢嘅雙氧奶同埋漂粉。對我個頭嚟講呢，係超級唔靚咯，佢出到嚟好橙，即係我平時用開嗰啲漂粉或者好似之前嗰個牌子呢，我可以拎另一支俾你哋睇下。哎呀，呢一個係我之前用緊嘅雙氧奶。咁再加埋佢呢個牌子嘅漂粉，出到嚟個效果呢係偏金少少嘅，佢個感覺冇咁乾咯。但係今次呢一個呢，佢都冇令到我啲頭髮爛嘅，但係好橙咯，完全唔係我預期中咁樣啦。咁所以我就跟住自己落咗紫色，因為我好唔中意。而家出到嚟個效果都滿意嘅。如果我老細真係唔中意，我唯有紮辮啦。咁因為我想聖誕嘅時候都有翻啲顏色啦。原本想過一個白雪雪嘅聖誕，但係更加冇可能翻到工。同埋我唔想我個頭髮再咁傷一次，咁我就算啦，放棄咗啦。因為真係頭先我個姨甥喺出邊太嘈，咁我決定重拍呢個 shot，勁嘈，我自己睇翻條片都會覺得好煩。我就買咗件新衫啦，一個紅色嘅咖啡貓啦，係25號嗰日嘅戰衣嚟嘅。跟住應該仲買咗一對聖誕樹嘅耳環，不過唔知去咗邊。原本諗住買嗰個拉帽嘅，但係應該寄唔切翻嚟，咁我就冇買到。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喺 Vlogmas 嘅時候呢，加插少少新買嘅化妝品，因為可以快啲同你哋分享。新買嘅眼影盤啊，對上一次係 NYX 嘅，今次呢個係 Rimmel。點解會買？因為佢只需要99蚊，所以一定要飛奔去買呢一個。同埋佢啲顏色算係幾容易用到咯。跟住就係我臨出門口嘅時候用緊嗰個胭脂，好靚啊！佢有4隻色嘅，但我最中意呢個，因為呢個呢可以當埋眼影咁用。呢個係005號色，咁眼影呢一個呢就係007號。咁今日個唇膏係用咗 MAC 嘅 Stone， 勁耐冇用過呢個顏色咯。一染翻呢啲頭呢，就好想用翻呢啲色嘅唇膏。同埋如果遲啲佢變紅呢，我應該會加翻啲藍色或者綠色落去 tone 翻，變翻佢係灰灰地。因為我係好唔中意個頭紅色嘅，不過紫色係好容易會變到紅嘅。同埋如果個底夠白呢，就會變灰嘅，但係唔夠白呢，係偏橙嘅話呢，遲啲甩咗就係會變紅色咯，係勁阿婆啊！嗰啲大媽嘅顏色咯，睇下你本身個樣老唔老啦。我染過一次紅色之後，冇再染過。跟住呢 con 我都有3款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呢個呢，就係之前講經化妝嘅時候出現過嘅，但係呢一個係另一隻色。之前嗰個係灰色，呢個係藍色，係混血啲靚啲嘅。我聖誕節嗰日應該會帶俾大家睇下嘅。咁跟住呢，就係我而家戴緊呢個。其實超級自然啊呢一個，咁就係我手上呢一個 Fresh Look。其實我就麻麻地，因為我覺得佢唔係咁啱我個眼型，但係佢個顏色都算係自然嘅。佢有少少似天使嗰啲 friend 啦，但我就其實麻麻地，因為佢唔係好顯色噶嘛，即係偏向啲自然款啦。跟住就係啡金色呢一個。呢個其實佢出到嚟呢，就係同我隻眼本身差唔多。咁我點解會買呢？我純粹貪平想試下佢，因為呢個呢，做緊140幾蚊有2盒咁樣啦。咁我就特登買翻嚟，我試下咩料先。因為成日都戴啲喪屍 con，突然間想轉下色，咁我又冇啲咩 con 可以戴，咁我唯有就買呢啲比較自然啲嘅款啦。因為我勁少戴啡色呢個咯，我覺得戴咗同冇睇冇乜分別，就冇再戴落去。跟住我而家呢，就要準備剪呢條片啦。雖然今日冇拍啲乜嘢啦，同埋當中都好多快鏡啦，但係因為我真係好想拍翻啲開心啲嘅嘢俾大家睇，咁我希望嚟緊呢幾日都仲有嘢可以拍俾大家睇啦。因為一翻工呢，真係抽唔到咁多時間可以拍嘢，尤其是可能喺鋪頭拍嗰啲呢，真係好鬼鬼祟祟咁樣。有陣時望到公司啲 cam 呢，同埋有客嘅時候都尷尬噶嘛，即係你唔會想有人知你無啦啦自言自語咯。盡量拍少少嘢俾大家睇啦，同埋因為其實我今日晏晝都有啲
啲忙嘅，我係落緊貨，即係落緊單咁樣，咁所以我唔係咁得閒開機拍嘢，但係又要 update 下大家，咁所以我就開咗機啦。咁希望今日呢條片大家都會中意啦。雖然講嘢快咗少少啦，同埋有啲粗魯啦，跟住有啲唔係好知自己想講乜啦，咁但係拍 vlog 係咁樣啦，因為完全冇計劃地，但係又好想拍片真實嘅 vlogmas 啦，係咪？係啦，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條片啦，我哋聽日或者後日再見啦。睇下今年好唔好彩，得唔得閒啦？咁我哋遲啲再見啦，拜拜。